我叫陳偉文，打籃球係我嘅強項，尤其係我嘅招牌動作背後換手上籃。每次喺球場上陽光灑喺我身上，我都覺得自己好似專業球員咁有型，隊友都話我勁。我覺得自己好有魅力，有人話我樣貌似許光漢，但平日唔注重衛生，成日俾人嘲笑。喺學校，我暗戀咗一個女仔，好耐佢叫熱狗。佢好靚，但好靜，成日一個人坐喺課室嘅角落，唔多同人講嘢。我哋同班咗幾年，但我同佢幾乎冇交流過。佢好似好神秘，呢個令我更加想接近佢。我有時會偷望熱狗，佢低頭看書，無視我嘅目光。我唔會同人講我中意佢，呢個係我嘅秘密。運動會嗰日我跑步攞咗冠軍，本來應該即刻去頒獎台攞獎，但當時我滿腦子只係諗住熱狗。我見到佢喺運動場附近，就決定趁機表白。運動會嘅人開咗麥喺運動場揾咗我好耐，催我返去頒獎，但我完全冇理，直衝去熱狗面前。我有啲緊張咁話：熱狗，我有嘢想同你講。熱狗冷淡咁應我：咩事？我滿頭大汗咁話：熱狗，我中意咗你好耐，可唔可以俾個機會我？佢皺晒眉，猶豫一秒，冷淡咁回我：我一直都當你係大哥哥，你揾錯人啦。講完就走咗，我呆喺度，覺得好失落。後來我先知，原來當時我鼻哥窿有粒鼻屎。熱狗見到咗，但冇講，只係同其他人提咗一嘴。我好尷尬，懷疑自己係咪因為咁先被拒絕。學校有個歌唱比賽，我決定參加，希望可以用歌聲打動熱狗。我揀咗《說了再見》呢首歌。比賽嗰日，我企喺舞台上，望住觀眾席嘅熱狗，心跳得好快。我唱咗頭幾句，唱花太污穢，我看不清妄想，我可以稱呼稱，或者我可以踏入心境，令心傾聽心聲。我唱得好投入，滿心期待佢會有啲反應，希望佢聽到我嘅心意。但都仲未唱完，熱狗就面無表情同朋友一齊走咗。我好失望，但我覺得佢可能仲未感受到我嘅誠意。歌唱比賽之後，我喺學校走廊見到熱狗，決定再試一次。我信心十足咁話：熱狗，我哋影張相啦。佢冷淡咁回我唔中意影相。我唔死心問咗幾次，求下你啦，就一次。熱狗無奈，終於勉強答應。好啦，但快啲。我哋影咗張相，熱狗勉強笑咗一下，我就扮到好 cool 咁，相片拍完佢即刻就開。嗰張相佢笑得好勉強，我見到佢好唔自在，但對我嚟講呢張相好珍貴，係我同佢嘅一個突破。畢業典禮嗰日，我住畢業袍走向熱狗，又提議影相。熱狗，我哋再影張相啦。佢好似好唔耐煩，用慣常嘅藉口話：我好趕時間。講完就走咗開去。我開始覺得自己好似有啲傻，佢連一張相都唔肯同我影，我覺得好失落。同班咁多年，我同佢之間始終係咁疏遠。不過諗深一層，我覺得佢可能只係怕羞，我仲係唔會放棄。畢業典禮之後，我仲係想同熱狗保持聯繫，但有一晚我喺 Instagram 揾佢嘅 profile， 我發現佢竟然 block 咗我，連佢啲 post 都睇唔到。我拎住第一次合照，望住熱狗嘅勉強笑容，心裏好痛。我返到籃球場練緊背後換手上籃，望住天空諗起熱狗。雖然佢 block 咗我，但我都仲係成日諗起佢。喺籃球場上我可以忘記好多嘢，但佢嘅影子永遠都喺我心裏。我知佢同我唔可能，但我放唔低，忘記唔到。陷入太深，我用翻身更改這收場，尚未夠恨沒愛欺於你共誰對上。如果我勉強到這里，從來都沒一再可能，夢與密友變更加等待。見不得吧，還在等他跟你數着，空空膠吧，憑什麼灑脫自彈自唱？你生切記關這名字也將不似，就當佢是失照。就算若